阿倫話冇大過呢度，所以我先跟咗呢邊落嚟咋。來哥要搲底啊！要搲底啊！好深厚喎呢度。喺呢度係啦係啦。唔使驚喎。過咗去㗎啦。有個溝啊！嗱呢度撳咗佢先，阿哥。睇住2拉啊，3拉啊。佢交託咗俾一個可靠嘅人啊！係頭先嗰個位搲底㗎咯喎。俾個送得嗰個人啊！過咗啦，過住啦。佢夠腳長啊！要翻工啊！唉，溝底啊！搲底啊！唉，佢夠長啊！佢咧踩咗個位啦已經。你有條溝。你睇下 Simon 咧踩咗個腳位啦已經。嗰度有條溝，有條溝係啊抽底。係啊。下邊啦，下邊抽底上。但係你最緊要踩到個腳位先嘛。如果踩唔到個腳位，搲都冇。呢啲位最好㗎，呢啲位，唉，最靚啊！係啊，靚到爆啊！呢位。牙刷。係咯。一句牙刷啊！靚到爆咗，你就跌咗落去啊！爆咗。我想點解唔跌落去嘅？你叫佢跌落去啊？呢個我唔敢講。哇！叫你跌落去啊！兒叫你跌落去啊！叫你未水中場啊！頭先呢個攞唔到嘅，攞唔到呢個。頭先我都唔知點過。過咗啦，咁講。係啊，過咗嚟，我攞唔到。梗係啦，啲導師咁後先嚟。冇跌落水就得啦，點過都得啦。頭先佢嗰度擦個級波好靚啊，嗰個位已經。一手攞低啊！低啲嚇，低啊！係啦，我見落咗啦。係嘛？哦，即係你擺咗過嚟呢度先，咁啊要自己隻手。係啊，梗係嗰度落咗先啦，咁安全。我又唔係攞呢啲位喎，佢趴喺度咁樣過嚟喎。街哥行過都未必安全㗎，我哋唔識行㗎。唔同㗎，佢過咗未必代表你過到㗎。唔係啊，我過到佢哋過到，佢過到我哋真係，你唔好以為佢過到你又過到先得㗎。梗係啦，佢。